我媽咧話你正宗乖仔，唔食煙唔飲酒又唔講粗口係啊，的確係不嬲我都好乖。阿弟，我好乖啊，所以呢個仔聽我都冇問題，一定唔會學壞，我一定教到你個仔咧乖乖地啊，我最有型，係差唔多啦，不相伯仲同木村啊，我唔識韓文啊，大佬，你要我唱乜鬼嘢？嗰首歌又未熟，啱唔啱啊？阿達叔啊，佢話佢係咁嘅。其實咧，我就參加咗嗰個劈酒比賽，佢話同我男朋友，但係我男朋友肚餓，佢話你可唔可以整，即係佢話佢好想參加，可唔可以陪佢參加？阿達叔咧見到佢楚楚可憐咁嘅樣啦，咁於是乎冇計啦，我話頂硬上，但係我話達叔唔飲得噶，佢話唔緊要啦，佢話我都唔飲得嘅，佢話志在參與，跟住佢話我想贏咗之後獎品，佢係咁講，佢話有獎品係一隻錶嚟。咁啊，達叔咧就見到佢嗰個達叔啊見到佢咁樣，即係楚楚可憐，又想贏錶啊，就報咗名啊，俾晒錢啊，冇計啦，硬住頭皮陪佢去。咁達叔見到個女同事咁幫，冇計啦，我話只能夠硬住頭皮上啦。我話呢個時候咧，達叔咧就即刻眯埋眼，我話唞一啖大氣，就成個杯咧咁啊90度咁樣懟咗上去，即係對住朝天咁樣喺度懟落口嗰度，係咁飲，一路眯埋眼咧喺度灌落去。咁你知啤酒咧一定有肚，我杯咧好大噶，差唔多我見到佢倒咗3罐啤酒先滿。你繼續贏埋佢啦，唔使等達叔翻嚟啦，贏埋 ATV， 贏咗個台先好翻嚟。咁啊，跟住咧我哋講到邊，講到個咁啊達叔咧就喺度懟啦，咁啊眯埋眼啊嘛，係咁灌，係咁灌。咁灌咗一陣咧，我諗住突然間咧嗰啲氣，你知啤酒好多氣嘛，會慢慢咁樣拱上嚟噶嘛，懟落去嗰個喉嚨嗰度，一路想谷上嚟啊嘛。咁咧，我見到差唔多到頂，達叔我擘大眼，擘一擘大眼咧，原來仲有1/4杯。跟住我望一望咧，原來我已經領先緊啦。個金毛 MK 咧就落後緊，但係咧達叔已經嗰啲氣已經頂得上嚟，就想嘔。我覺得要吐一吐氣，回一回氣。跟住達叔表示，跟住隔離個女同事仲喺度話：飲啊！我哋就嚟贏啊！加油，快啲飲，乖飲。佢話跟住我就即刻懸崖勒馬，我話停一停先，達叔仲要休息。我就好似嗰啲差佬咧。嗰啲交通警咧咪會企喺度咁樣打伸直隻手掌喺度叫啲車停嗰個姿勢咁樣咁好似 C 朗咁擘大 A 字腳嗰個對住個女同事咁樣，我回一回氣，跟住我 MK 咧好得戚喎，咁啊望一望達叔咁樣戚下眉咁樣喺度懶係得戚喺度笑，好似達叔輸，即係達叔怒從心起即刻咧又再同佢廝殺啦，再拼咁鬥飲，可惜。最後咧咁啊鬥飲之下咧，我都係因為回一回氣一咧吐翻啲胃氣出嚟咧，就輸咗馬鼻，輸咗2秒咁咧正當咧嗰個裁判就個 MK 好得戚啦，耶咁成扎嗰啲朋友圍住喺度耶咁樣啦。咁正當個裁判就話恭喜晒，今晚嘅勝利者咧就係呢位。呢個時候奇蹟出現咗啦，嗰個 MK 咧就即刻嘔晒出嚟，嘔到成個獎品嗰啲都係嗰啲嘔吐物跟住咧，跟住個裁判就sorry 啦。佢話既然咧呢位參賽者講咗明噶啦，我哋賽前話如果你嘔吐咧，咁啊當失格嘅，咁啊由第2名補上啦。咁於是達叔咧就點咧？我第一時間好似暈腦咁，雲尼斯道來，你記唔記得？有一次咧，佢咪射12碼俾人串定乜鬼嘢嘅，跟住入完咧，佢即刻走埋去嗰條嗰度耶啊嘛！我即刻衝埋嗰個 MK 嗰度，我攞住嗰隻錶嗰個獎品，我喺佢面前喺度咁樣喺度耶。耶完咁我就即刻攞住個威個威士忌我自己都估唔到2個唔識劈酒嗰啲人咧就贏咗個比賽，你點睇？好似舉中指嗰個毒撚哇講錯粗口 ，sorry， 唔好意思，毒入得去，哇你啊幾聰明，善用地形，好想繼續啱啱咁樣陰濕大家達叔喺度插咗一隻插穿胃。睇呢啲